求你帶領我哋，幫助我哋有一個受教嘅心，一個願意學習嘅心，讓我哋嚟到謙卑嘅嚟到領受上帝你自己嘅話語，嚟到似Kelvin 有呢個聰明智慧嚟到將上帝你自己嘅信息嚟到與我哋一齊分享。感謝讚美主你，我哋將以下一段時間恭敬交託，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聖名禱告。阿們。我哋叫一叫，叫我哋你幫我哋讀啦嚇，羅馬書1章到20節，幫我哋讀一遍。羅馬書啊，羅馬書啊，一到20節，1到20節咯，3章啊，係第3章冇？3章。OK， 我哋嚟讀呢個羅馬書第3章1到20節。這樣說來，猶太人有什麼長處？割禮有什麼益處呢？凡事大有好處。第一是神的聖言交託他們。第3節，即便有不信的，這有何妨呢？難道他們的不信就廢掉神的信嗎？斷乎不能。不如說，神是真實的，神都是虛謊的。如經上所記，你責備人的時候顯為公義，被人議論的時候可以得勝。我卻照着人的傳話說，我們的不義若顯出神的義來，我們可以怎麼說呢？神降怒是他不義嗎？斷乎不是。若是這樣，神怎能審判世界呢？若神的真實因我的虛謊越發顯出他的榮耀，為什麼我還受審判，好像罪人呢？第8節，為什麼不說我們可以作惡以成善呢？這是毀謗我們的人說我們有這話，這等人定罪是該當的。這卻怎麼樣呢？我們比他們強嗎？絕不是的，因我們已經證明，猶太人和希臘人都在罪惡之下，就如經上所記，沒有義人，連一個也沒有。第11節，沒有明白的，沒有尋求神的，都是偏離真路，一同變為無用。沒有行善的，連一個也沒有。他們的喉嚨是敞開的墳墓，他們用舌頭弄詭詐，嘴唇裏有燒舌的毒氣，滿口是咒罵苦毒，殺人流血。他們的腳飛跑，所經過的路便行殘害暴逆的事。第17節，平安的路他們未曾知道，他們眼中不怕神。我們曉得律法上的話都是對律法以下之人說的，好塞住個人的口，叫普世的人都服在神審判之下。第20節，所以凡有血氣的，沒有一個因行律法能在神面前稱義，因為律法本是叫人得罪知罪。OK， 我哋而家要睇係第4題啊，大家有嗰個問題冇啊？如果冇你哋冇個問題指嘅，可以上到嗰個 WhatsApp group 啊，嗰個線呢嗰度睇啊。佢哋放咗上去啊，第4題今日要睇嘅，或者係邊個啊？Alan 幫我哋讀啦。第4題個問題，你嘅麥off 咗啊？你話開咗個麥先啊？
那个第四题，如果证明保罗的观点对于整个世界都要对神交代，第四題，第三章嘅第四題啊，又攞到嗰個字幕啊。冇咧，你啊喺嗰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都有，佢哋已經話放咗上去嘅。用緊電話係定唔識走嚟走去啊？你係冇得啦啊！我讀出嚟啊！三章19節啊，和1章20節啊，如何證明保羅的觀點對於成個世界都要對神交代？4節啦，第四題 ，How do chapter 3:19 and chapter 1:20 prove Paul's point that the whole world is accountable to God？呢兩節裏邊啊，你睇到你講做咩？全世界都要向神有個交代啊！嚟，我哋睇一睇嗰個第3章19節，跟住我哋再翻去睇第1章20節啦。3章19節喺度講咩啊？我們曉得律法上的話，都是對律法以下之人說的。好篩住各人的口，叫普世的人都服在神審判之下。各位弟兄，你幫我哋讀一讀個英文啦，3章19節。Okay. Romans 3:19. Now we know that whatever the law says, it says to those who are under the law, so that every mouth may be silent, and the whole world held accountable to God. 我哋再翻去呢個羅馬書第1章20節啊！你哋叫我哋再睇睇羅馬書第1章20節，翻翻去睇羅馬書第1章20節。第1章20節。係啦，你幫我哋讀啦，第1章20節羅馬書中文。英文啊？我叫邊個？中文 Alan 讀。係咧。羅馬書第1節20章，自從造天地以來，上帝的人性是明明可知的，雖是眼不能見，但這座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叫人無可推錯，因為他們夠咗，讀咗20節啫。你睇咗呢2節啊？呢個問題就問啦，做咩人啊？世界上任何每一個人啊，都要向神交代。交代啲乜嘢啊？我哋做工咧，我哋要同我哋嘅老細交代，即係我哋有冇做到成績出嚟啊？我哋有冇學生要同個先生交代咩啊？佢哋有冇做到功課啊？我哋交功課有冇做到功課交上去啊？有冇完成佢哋嘅嗰啲學業啊？所以學生要向老師交代啊，跟住工人要向個老闆啊交代。咁我哋呢個世界嘅每一個人，點解需要向神交代咧？因為我哋知道神係嗰個創造者嘛。
如果你睇翻呢個羅馬書第1章啊，呢度叫睇20節嗰度講到咩啊？就好似大家頭先所講嘅，呢個第一個觀點就係咩啊？宇宙嘅萬物咧，藉著宇宙嘅萬物，世界嘅一切嘅事物啊，我哋睇到咩啊？係有一位主宰㗎，有一位創造者㗎，所以我哋人被做嘅咧，係要向嗰個創造者咧交代，佢要我哋所完成嘅工作，所以我哋要做嘅嘢，睇到冇啊？1章20節度講到好明㗎，係如果你嗰人啊唔承認呢個世界上咧有個神嘅咧，有個主宰嘅咧，有個創造者嘅咧，係一個好咩啊？好無知嘅人嚟㗎。藉著世界嘅宇宙萬物咧，我哋睇到即係證明咗有一位主宰，一位創造者。但係現在嘅世界亦有好多人咧都俾呢個魔鬼所蒙蔽咗，就講咩啊？呢個世界咧冇神嘅，呢個世界咧冇創造者嘅，一切咧係自己自然而嚟嘅。在呢個科學上咧，在邏輯上咧都係講唔通㗎。所以呢度同我講咩啊？我哋呢個世界係有位主宰，所以我哋呢啲被造嘅人咧，一定要向呢個創造者咧交代佢所要我哋所做完成嘅工作。呢個第一嘅觀點啊。第二，你翻去3章19節嗰度咧，講到咩啊？呢個係宇宙嘅萬物宇宙嘅萬物俾我哋睇到有位神跟住落嚟呢個律法，係又講到呢個律法啦。3章19節嗰度啦。如果呢個律法嘅目的係咩？我哋上一次我哋講咗個律法嘅目的係要俾我哋知道人知錯、人嘅不足、人嘅虧欠。神俾咗摩西個律法，係咪？但係人可以藉着律法去到神嗰度嘛？冇一個可以藉着律法，係咪？可以一個係成為一個完全嘅人，可以翻到神那裏去。所以呢度同我哋講，律法嘅功效咧係要俾人知道自己嘅虧欠、自己嘅不足，俾我哋知道罪，知道自己嘅錯。我哋需要神，我哋欠缺咗神嘅榮耀，所以我哋需要神。所以藉著呢兩件事情咧，我諗啊，我哋係需要向神交代我哋嘅生命。大家有咩要補充冇？要提出嚟冇？關於呢個做咩？我哋要向神交代我哋嘅人生。如果你認為啦，如果我哋人唔需要向神交代係嘛，又會有咩情形咧？就好似一個工人啦，佢唔需要向佢老闆交代嘅係做嘅嘢啊，咁呢個工人會點樣啊？有咩情形發生啊？出現啊？咁啊，蘇媽都平等啦，都冇大冇細嘅。如果一個人啦，唔需要有交代噶啦，你認為嗰個人會點樣？自由自在啦，冇約束咯。交代嘅，各個有中意做咩就做咩咯。為所欲為。即係講下笑啦嚇，人係睇得到嘅喎，神係睇唔到嘅喎，所以我哋好多事上咧係當神冇到嘅咯，所以咪唔使唔使 respect 啦。even 世界上嘅I mean authority 啦，如果嗰個 authority 人哋唔去respect佢係咪？佢都係當佢冇到嘅咯。
好多我哋啲神嘅兒女都係當神冇道，所以就唔 respect 佢。係當你Just 當 share 你當神冇道嗰個時候，係咪？或者你喺呢度講啦，我俾個例子，當你當律法冇道嗰時候，你需唔需要付出個代價咧？有㗎，有代價㗎。當你 You reap 當你 you reap what you sow。你需唔需要付出個代價？需要代價嘅，好似我哋闖紅燈咁樣，嗰個律法係嗰度噶嘛，你唔守律法，你闖紅燈，I mean 你咪中3萬，或者你face the consequences 咯。又係咩有律法需代價㗎。要受嘅？呢度一樣啊！當你唔服從神嘅時候，你唔肯，即係交代嘅意思係咩啊？你要交賬啊！你所做嘅每一件事，你所講嘅每一個説話，你都要交賬喺神嘅面前。當末日嘅時候啊，一切都會公開坦然。所以呢度同我話，好多人咧就因為係抱着嗰啲咩啊，唔需要交代，唔需要交賬嘅心理咧，就咩啊，可以任意妄為啊，無非作歹，即係唔需要話負責任。不過神呢度再一次警戒我哋係咩啊？我哋做每一件事情，世界上每一個人，神已經顯明咗俾我哋知道係有一位創造者，係有位主宰。我哋需要為我哋所做嘅每一樣嘢交賬，付出個代價。我可以讲吗？我讲一个例子哦，很明显的例子吧，就是这一次的那个疫情在爆发呢，就卫生总监已经讲了，这一次的疫情会很严重，第3波会来。你看到他们就不理了，去沙巴了，去了沙巴之后，你就看到那个什么了，当这个卫生总监所讲的话是耳边风。后来呢，你会看到这样事情一变的时候啊，现在知道了。同样的在圣经也是一样嘛。那上帝跟你讲了。哦，这样，你不要哦，你不相信，好，你不守他的那个吩咐，那么你到时候你会知道你这个后果。这个是比较现实的例子吧，这次的那个疫情。所以你即係話，即係我哋向神所付出呢個代價重唔重啊？啊！你闖紅燈，可能你被罰錢啫，啊！你會心痛些少。不過當你抵擋神嘅時候，你嘅嗰個代價重唔重？你嘅後果係乜嘢？死咯，死啦嘛，唔接受主。死咧係死，所以我哋話嗰個代價不但止淨係死。係你要永遠喺地獄受苦 ，OK？ 呢個就係嗰個代價。當你抵擋神嘅時候，當你唔承認有呢個世界有神嘅時候，當你藐視神嘅時候，你嗰個代價係非常之慘重啊！即係我哋頭先講咗，你律法，你抵擋律法，可能因為你需要坐監啊，或者係你需要被罰錢。不過到最後，你抵擋神嗰個代價咧係咩啊？最嚴重嘅就係咩啊？你係永遠在地獄裏邊受苦嘅，嗰個代價係非常之辛苦啊！所以世界嘅上嘅每一個人咧，冇一個人可以走得甩㗎。呢度同我哋講明咗，每一個人都在律法之下。每一個人都知道呢個世界有個主宰，所以當審判嚟到嘅時候，冇人可以推搪講我唔知啊，我唔知呢個世界有神啊。有人會咁樣啊，我唔知啊，我唔知呢個世界有神啊。神講我藉着呢個宇宙嘅萬物已經俾你睇到啦，啊，係有一位創造者，係有一位主宰，所以你唔可以反口講你唔知道。律法都一樣啊，神俾咗個律法，都知道咗每一個人都欠缺咗神嘅榮耀，神嘅虧欠咗神嘅榮耀，都需要神嘅救恩。冇一個人可以推搪講我唔知道。
所以點解就呢個啦？世界上嘅每一個人都係會需要向神交代啦。OK， 仲有邊個冇？有咩問題冇？我補充，我有補充嘅，我分享嘅，我提出嚟嘅。Mr. 你有咩補充嘛？我而家係睇緊啊呢個彼得後書啊，第2章12節啊，因為我自己嘅個人睇呢一章節同埋呢個問題啊嚇，真係有唔係容易啊，即係講都有啲爭執啊，你哋聽到嘛？聽到嘛？係咯，因為我哋講對神嘅交代啊嚇，呢個就所以我自己就有爭執係咩咧？就係因為我有時呢個問，做咩做人咁辛苦？係咪做乜嘢？即係講辛苦就係因為要交代咯，係咪啊？咁就係呢個彼得後書2章12節就係講咩？因為人同野獸唔同噶。因為我哋係按着神嘅形象被造，我讀一讀呢個彼得後書先啊，第2章同12節啊，呢度講到，但sorry 啊 ，I'm reading 2 Peter chapter 2 verse 12 啊，Diana，all right， and I'm saying that the question about accountability is even something that I have been struggling with, because this is really make human life in a way so stressful because we're going to give an account, all right? So in a sense, we are not like the birds that can fly here, fly there, and do whatever they like, and then after everything they are gone, all right? And that's called nihilism. 所以做人啊，所以我哋要睇到啊，聖經嘅教導啊，真係做人啊嚇係好特別嘅事情嚟嘅佢講這些但這些人好像沒有靈性生來就是畜類，已被捉拿宰殺的他們毀謗所不曉得的事，正在敗壞人的時候，自己必遭遇敗壞。呢個就講緊嗰啲假先知啦，同埋嗰啲毀謗神、唔信神嘅人啦，所以我哋講到乜咧？當一個人離開神，好似上次我哋睇咁樣我哋真係變咗垃圾，冇用。垃圾嘅意思咧，唔係話到我哋一啲將我哋失咗嗰個價值啊，就係講係啦，因為神做人按照佢自己嘅形象就係嗰個人嘅特點，嗰個價值就喺嗰度啊。我哋同野獸嘅不同就係嗰個價值。野獸對人有乜嘢價值？係俾我哋一餐飽咯，係咪啊？所以中國人好現實㗎，知道動物做俾我哋乜嘢都照食㗎，同埋整到好好死嚟食。不過我哋人唔同啊，我哋人咪死咗一了百了啊，因為我哋有神性因為我哋按照神嘅形象被造㗎，所以我哋人有前途㗎。我哋人一個靈魂㗎，呢個靈魂可以進入永恆㗎。所以咧就俾我睇到，所以我哋做人要好小心啊！大家明白我想講呢一點啊？係咪？所以咧我哋做人唔同做野獸我哋一舉一動有永恆嘅後果想講呢個，嗰個就係呢個交代啦。即係講上帝會向我哋問算賬，會向我哋問罪所以做人咧係咪？你話你知唔知道、相唔相信咧，係你個人私底下嘅嗰個問題係咪？因為我哋人係神嘅形象被造嘅，所以我哋睇人嘅社會咧有 law 㗎好似我哋講緊嗰啲係咪好似衝紅綠燈嗰啲都係律法嚟㗎。
所以呢啲律法咧都係反射啊！我哋係俾神我哋係神嘅特別嘅製造嚟㗎特別嘅製造，即係講咩啊？我哋有呢個人性，所以識得乜嘢係啱，乜嘢係錯，嗰個係律法嘅用意啦。所以一樣樣啦藉着呢啲律法，藉着神嘅創造，我哋唔可以推諉，我哋唔知道神，唔知道有神所以最後嗰句就係咩咧？做人唔可以亂咁嚟啦，佢就係咁樣講啦唔可以無天無理胡作非為自己中意點就點，唔可以啦。OK， 因為我分享啦，即係我係想講咧，我哋同野獸就一個大分別啦。OK 所以當我哋人失咗呢個神性咧，就好似咧禽獸不如，就係嗰度嚟啦所以最後我哋睇嗰個羅馬書第3章即係我Brother 梁讀嗰幾節由10節讀到18節啦，就我哋好嗰啲字眼好多係同禽獸嘅比較係咪好似蛇咁樣講到我可以補充咩？我可以補充咩？可以請。那剛才講到你要交代交代呢，就是說，你看到我們人是按照神的形象所造嘛，那麼形象裡面呢就包含咗要管理，對不對？就是說管理在做工。你剛才我們前面有講的說，我要做工，我做工呢，我要做工，我一定要向我上司交代。現在是上帝給了我這個責任來管理，那麼我就要向上帝交代。如果說我給不受限制的起來不要就是亂來不否認這個上帝，否認我這個老闆，那麼我甚至就你看到整個就亂了。所以這個講到的說，整個世界要向神交代，是因為神把他管理這個世界的這個責任交給了那個人，所以是要人去做工。所以人沒有做工，就要向上帝交代。所以今天的世界變成這樣，是我們因為上帝給了我們有這個我們人是按照神的形象來造，叫我們管理。從這個伊甸園那邊講到說，管理這個伊甸園，這個管理這個既然是要管理，就是我們被吩咐，所以我們要交代。所以就是說，你看到說向神交代呢，是神給了你這個權利，那麼你就有這個權利，你濫用，那你就要交代。是所以我們就剛才講了人不是好像這個畜生這樣因為我們是特別被上帝造的有責任這造法也不同，我們是按照神的形象被造的所以我們可以從神得到這個責任就是要照顧這個世界好像亞當照顧這個伊甸園這樣所以做人不容易了咯因為我們不是這個野獸一個野獸我哋咪即係一個畜生我哋有靈有魂㗎好似今朝Kelvin 同我哋講到所以我哋有一個神性明白道德乜嘢係啱，乜嘢係錯，更加知道有將來，有永恆，有審判，有天堂，有地獄，就係呢啲種種就係我哋表達我哋被神嘅形象被造嘅，就呢個叫做神性啦。所以變咗做人咧就有咗呢個嘅叫做乜嘢要求神對人有呢個要求我係講呢一點啦 OK 神對野獸冇要求，對人有要求
OK，因為佢有創造我哋係一個目的係啦啊，要講到啊做人有目的㗎啊，做人有目的㗎，就係因為上帝做人有目的，所以啊我哋就有咗呢個入於係一個責任係啦啊，跟住神嘅法律而活。所以福音就係咩咧？我哋人偏離咗呢個神嘅正道啊，就行自己嘅道路啦。所以日後上帝會問罪啊，會向我哋叫做算賬，係咪啊？我咧寧願用啲粗啲嘅説話，因為咧對於我個人啊嗰個動力比較強啊，上帝會同你算賬啊。啊，講審判啊，一啲人啊，佢冇上過法庭，佢唔知咩叫審判嘅厲害啊嚇啊！嗰個神會同我哋算賬，嗯。OK，大家仲有咩補充話？大家仲有咩分享話？好啦，我哋就去到第五題啊。我而家睇第五題啊。點係咩？從20節，你會說律法是病人描述性的嗎？更像一個醫生的溫度計啊，嗰個 thermometer 啊，還是一個規定性嘅咧？啊，更像是對病人用的藥物，它的目的是什麼？你哋點樣睇律法？呢個就問題問你哋啊，點樣睇律法？律法係一個咩？只不過一個描述性嘅啦，定係一個規定嘅，一個實際嘅。好似講咩？呢個你嘅其實一個問題係講咩啊？嗰個律法同埋好似一個嗰個就望面得個溫度針咁樣啊，俾我哋知道你有唔有發燒，即係我哋一探完咧，多過36.9咧以上咧，就講我哋發燒啦嚇。而家你去到邊度啊？尤其是呢個疫情嘅時候啊，你去到咩商場，入到去到邊一度咧，restaurant 啊餐館你都要量你嘅嗰個體温㗎啊！你哋知唔知道人嘅正常嘅體温係幾多啊？啊，人嘅正常嘅體温係36.9啊。如果你超過36.9，即係講你又發燒咗。呢個律法係咪好似呢個温度針咁樣同你講，測到你而家又唔妥啦，你身體唔妥，你而家有發燒，定係嗰個律法咧係好似呢個藥物咁樣，測到你咗發燒咗，而家俾個藥你食，所以你會好，你嘅温度會降翻落嚟，到翻你正常36.9，都係邊一隻咧？阿希嘅目的係乜嘢？呢個律法喺呢度講，同邊個講到咩啊？我哋頭先講咗個律法嘅目的係咪俾我哋知錯，知道乜嘢係啱，乜嘢係唔啱，乜嘢係應該做，乜嘢唔應該做啊？就好似呢個溫度針咁樣啊，我哋講你有問題，你嘅身體已經出現問題啦，知道呢個就喺律法係俾我哋知道錯啦，係咪咁樣啊？定係咁樣？兩樣嘢都有咯。第一係俾你知道咗你而家嘅境況係乜嘢程度，跟住咧就用咁樣嘅嗰個嘅規範，就好似對病人用藥咁樣咯。所以但係我哋係需要加上呢個嘅神嘅恩典咯，所以我哋知罪認罪，即係我哋悔改咯。如果我哋冇悔改，冇用呢一個藥物嘅時候，
呢樣嘢對我嚟講都係侮辱㗎咯。即係我講得即刻撈啱啊！律法係俾我哋知罪，但係當我哋知道罪嘅時候咧，我哋頑固咧，我哋話犯罪咪犯罪啦，驚咩啊？都冇報應嘅，我又損失唔大嘅，知我犯罪啫嘛，最多我咪好多人講咩啊？我最多咪用錢去搞掂啦，有咩大不了？人人或者係人人都係咁樣做嘅，所以呢個犯罪，人有時知道罪，就好似我哋知道自己嘅發燒，自己身體唔對路啦。不過你忽略咗，你冇做任何嘅嘢，發燒咪發燒啦，係驚咩？發燒啫嘛，冇嘢嘅。犯罪咪犯罪啦，驚乜嘢？有咩後果？冇後果噶嘛，係咪咁樣樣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嘅福音啦。律法係知道俾我哋知道我哋犯開罪，我哋需要一個醫治，我哋需要藥物。問題嗰個藥物係乜嘢？乜嘢係醫罪嘅？你發燒，你食病得多可以退燒。你犯開罪，乜嘢係解藥？邊個可以答？呢個問題大家應該係好清楚㗎。認罪啊，知錯認罪咯。係啊，嗰個人知道自己發燒啊，我知道啊，我知道我又係發燒啊。知錯認罪悔改啊！知錯認罪悔改，知錯認罪啱，係好。問題知道啊，我係犯罪啊，我知道我係錯啊，咁又點？悔改啊！悔改，問題你悔改啊，OK，你悔改跟住係咩啊？佢有唔有食藥？咁你要食藥，你嘅病先好噶嘛，啱冇先？相信啊！咁你有罪咗，你要食咩藥？你嘅罪先可以得到赦免。律法啦，律法啦，法律嚟制住佢咯。係呢個律法同我哋講，頭先我哋讀咗啊，律法係只不過可以知道俾讓到我哋知道罪，不過俾我哋知道我哋欠缺咗神嘅嗰個榮耀，達唔到神嗰個標準。問題嗰個罪嘅解藥喺邊度？乜嘢係嗰個罪嘅解藥？需要神嘅恩典嚟改變我哋自己嘅行為啦。嗰個解藥就係耶穌嘅寶血。有啲人咧就係咩啊？我知道我犯罪啊，我係偏唔愛信耶穌啊。我知道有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啊，但我唔愛信佢啊。就好似一個人知道自己發燒，不過知道呢個藥係可以解到嘅，可以俾你退燒啊。不過我唔中意食啊，我唔愛食啊，一樣嘅，最原理就喺度啦。我哋知道我哋自己犯開罪，我哋知道我哋自己有問題，但係我哋講，我哋唔接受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主，咁你咪嘅罪咪得唔到赦免咯？嘅道理就喺呢度一樣啊！你知道係一回事。你有冇行動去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你嘅救主，係另外一回事啊！呢個世界上咧，好多人你同佢傳福音嘅時候，你同佢講，你知唔知你有做？我知啊，世界上冇一個好人㗎，世界上冇一個咩100%嘅人㗎，呢啲我全部知啊。係好多人我哋當佢講福音嘅時候，佢哋都贊成啊。問題佢冇攞嗰個解藥嚟食係咩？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佢嘅救主，佢嘅罪就得唔到赦免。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喺度啦。知道同埋行動係兩回事。係啦，啱啦。我可以補充啊。OK， 嗱，因為呢個問題啊，真係問得好好啊。同埋阿 Kevin 已經解釋好清楚啊嚇！問題就係問咧，
講嗰個乜嘢啊 ？thermometer 啊 ，thermometer 係叫溫度我哋針話簡單嘅探熱針啊。OK 或者溫度針啊嚇。保羅嗰個時候冇溫度針㗎係而家我哋就有保羅個時候咧我係想講乜嘢雅各書第一章就講緊呢個事情啦。雅各書第一章就係23節嗰度係講一埲鏡原來法律就係好似一埲鏡。我哋呢個問題就講咧，法律咧就好似一個溫度針。溫度針咧係俾你知道你自己有唔有病其實講咧，俾你自己發現你自己有唔有問題我就進一步講咧，根本係俾你知道你有唔有病。不過溫度針唔醫得病㗎，唔係藥嚟㗎，一樣法律係俾你知道你自己有唔有問題，你睇神嘅面前受唔受到神嘅接納所以你睇到神嘅法律，你就知道你自己真正嘅情形啦。神嘅法律講呢啲唔啱，嗰啲唔掂，係你跟唔到神嘅法律，所以你知道咧你自己唔掂。不過法律救唔到你㗎，溫度針唔係藥嚟㗎。我哋而家睇雅各書第一章23節就講咩？就喺嗰盤鏡嗰盤鏡係俾你自己睇，你乾淨就邋遢就係咁多㗎。嗰盤鏡幫唔到你洗乾淨你嘅面㗎。大家明白嗎？呢個就係呢個問題所問律法就係有呢個缺點啦，只係可以指出我哋嘅問題，不過幫唔到我哋，解決唔到我哋嘅問題。所以正話阿 Gary 就繼續問我哋啦咁解決問題嗰個藥物係邊度咧？嗰就係耶穌嘅救恩啦。做咩我用救恩咧唔可以用寶血咧？因為寶血只係頭一步。嗱，呢個好重要㗎耶穌個救恩係有3個步驟㗎第一係咩愛我哋被稱為義先嗰個就係耶穌個寶血啦我哋相信耶穌個寶血咧就可以講除去我哋嘅罪啦，因為耶穌釘十字架係幫我哋頂罪。不過淨係頂罪對於神嘅目的係愛我哋得榮耀帶我哋上天堂我哋有美好嘅將來係唔夠㗎耶穌咧幫我哋頂罪，即係乜嘢？免咗我哋嘅審判，因為審判咧就係行刑㗎啦嗰個就係落地獄啦。所以耶穌要嚟到世間，差唔多幫我哋行刑為我哋釘十字架。大家要清楚啦所以嗰係耶穌嘅寶血。所以耶穌寶血潔淨咗我哋咧，就跟住有第二件事啦。因為呢個約翰第一章就好多人咧就讀錯咗好似馬丁路德佢就呢一度佢讀錯咗係咪？所以馬丁路德唔接受雅各書㗎為聖經嘅一部分去拒絕㗎所以我要解釋俾你聽啦。我哋嘅救恩咧，耶穌講係咩？第一步佢嘅寶血潔淨咗我哋罪。第二咧，我哋講咩當我哋耶穌嘅寶血潔淨咧，聖靈可以進入我哋嗰度啦。呢個叫做重生啦。呢個重生嘅就係永生啦。大家明白冇先？呢個就係耶穌個寶血嘅功效嚟㗎。因為聖靈係聖潔㗎。如果你嘅生命冇耶穌個寶血潔淨如果聖靈一嚟你嗰度就係審判啦，你就死㗎啦。OK，嗰個叫做 Angel of Death 大家明白嗎？我係講緊做乜嘢一個人唔認罪悔改，接受唔到聖靈如果聖靈嚟到一個有罪嘅地方就會毀滅嗰啲罪㗎啦。因為聖靈係聖潔㗎，所以我哋需要耶穌嘅寶血潔淨咗我哋，聖靈就入我哋嗰度，就俾我呢個新嘅生命啦。呢個新嘅生命咧就係聖潔嘅生命。所以真正嘅基督徒咧，自然會知道啱同錯，所以咧又會知道咧要離開罪就係錯嘅，要追求聖潔嘅，好重要㗎真正基督徒去追求聖潔到咩限度咧，係另外一件事。重要就係咧，去知道佢應該追求聖潔，呢個係信主嘅性情嚟嘅，呢個就係新生命嘅性情啦。
OK 嗱，咁你明白咗呢個咧，你就可以讀呢個23同24節，睇呢個雅各第1章啦嚇。嗱，我讀俾大家聽啊。因為聽道而不行道的，就像人對着鏡子看自己本來的面目，看見走後，隨即忘了他的相貌如何啊！唯有詳細察看那全備使人自由的律法的，你又講律法啦嚇，OK， 並且時常如此，這人既不是聽了就忘，乃是實在行出嚟，就在他所行的事上必然得福。呢個就係得救啦，個福氣啦，睇到嘛？做咩我最後解釋咁長咧？因為馬丁路德佢就嗰個被稱為義嘅咩？我一信咗耶穌，被稱為義咗，搞掂啦，我哋已經搞掂上天堂啦，因為呢度雅各都唔係嘅喎，你要繼續睇住個律法，跟住個律法行喎，所以馬丁路德就唔接受到呢一點啦。咁我哋嘅解法係咩咧？呢個跟住律法行咧，唔係人嘅行為係上帝嘅聖靈運行在我哋嘅生命，係神嘅行為。大家明白嗎？呢個好重要啦。做乜嘢我哋唔可以接受馬丁路德嗰個睇法咧？如果耶穌除去我哋罪，我哋就可以上天堂意思係乜嘢？唔使講悔改啦，講認罪就夠啦。做咩唔使悔改咧？因為耶穌嘅寶血潔淨晒我哋罪啦嘛，我哋上天堂都繼續犯罪都病有見啦，因為耶穌嘅寶血潔淨我哋嘅罪啦嘛。咁我啱啱查咗啟示錄犯罪嘅人睇天堂有冇份有冇份冇份我又詳細話呢個解釋啲咩現代好多假嘅福音就係依度出身噶，就拗住就係咩耶穌釘咗十字架流出寶血，遮蓋晒一切以前以後嗰啲罪，所以咧唔使對上帝向我哋問罪咧已經搞掂晒噶啦，所以咧就依度就走出個異端啦，一啲都唔提到需要成聖，冇講到聖靈嘅工作啦。sorry OK 呢個就係我嘅補充啦就係咩咧？法律只係指出我哋嘅錯，醫唔到我哋嘅毛病，改唔得到我哋嘅錯。我醫我哋嘅錯，我哋第一要認罪悔改，喺神嘅面前，就耶穌個寶血嗰個就係個解藥啦。耶穌個寶血潔淨我哋嘅罪啦。耶穌一潔淨咗我哋嘅罪咧，聖靈跟住咧進入人心做佢嘅工作，我哋就成聖啦。有咗呢個成聖咧，時候到咧，上帝就提我哋返天家，嗰個就得榮耀啦。呢個就係所謂全備嘅福音啦，就 full gospel OK。所以我哋而家呢一代咧，好需要明白呢個全備嘅福音，咪就咧俾人哋呃到就係呢度啦。好多人又係傳福音，不過個福音唔係全備嘅福音大家明白所以知道知罪係一回事認罪接受耶穌基督係另外一回事大家有咩嘢分享冇？有咩嘢要提出嚟冇？關於呢個律法，關於呢個救恩。都冇嘅話，我哋繼續嚟睇第6題即係我哋重新再一次新嘅一篇
跟住睇羅馬書第3章21到31節啊。讀題。3章21節。神稱義。這個Kevin 可以跟我們讀一篇可以嗎？跟住英文有邊個可以讀英文嘅？Angela，你幫我哋讀英文啦。OK，Kelvin 讀先啦。你讀那個羅馬書3章到3章21到31呀。好。羅馬書3章21節，但如今神的義在律法以外已經顯明出來，有律法和先知為證，就是神的義因信耶穌基督加給一切相信的人，並沒有分別，因為世人都犯了罪，虧欠了神的榮耀。24節，如今卻蒙神的恩典，因基督耶穌的救贖，就白白的稱義。神設立耶穌做挽回祭，是憑着耶穌的血，借着人的信，要顯明神的義，因為他用忍耐的心寬容人先時所犯的罪，好在今時顯明他的義，使人知道他自己為義，也稱信耶穌的人為義。27節，既是這樣，哪裡能誇口呢？沒有可誇口的。用何法沒有的呢？是用立功之法嗎？不是，是用信主之法。28節，所以我們看定了，人稱義是因着信，不在乎遵行律法。29，難道神只做猶太人的神嗎？不也是做外邦人的神嗎？是的，也做外邦人的神。30節，神既是一位，他就要因信稱那受割禮的為義，也要因信稱那未受割禮為義。第31節，這樣我們因信廢了律法嗎？斷不是，更是堅固律法。Romans chapter 3 verses 21 to 31. Verse 21. But now a righteousness from God, apart from law, has been made known, to which the law and the prophets testify. This righteousness from God comes through faith in Jesus Christ to all who believe. There is no difference. 23. For all have sinned and fall short of the glory of God, and are justified freely by his grace through the redemption that came by Christ Jesus. 25. God presented him as a sacrifice of atonement through faith in his blood. He did this to demonstrate his justice, because in his forbearance he had left the sins committed beforehand unpunished. 26. He did it to demonstrate his justice at the present time, so as to be just and the one who justifies those who have faith in Jesus. 27. Where then is boasting? It is excluded. Excuse me. On what principle? On that of observing the law? No, but on that of faith. For we maintain that a man is justified by faith apart from observing the law. 29. Is God the God of Jews only? Is he not the God of Gentiles too? Yes, of Gentiles too. Since there is only one God, who will justify the circumcised by faith and the uncircumcised through that same faith. Do we then nullify the law by his faith? Not at all. Rather, we uphold the law. 嗯，
6題講咩啊？查一查字典中嘅稱義、救贖和贖罪啊，你可以使用那些日常的例子嚟說明每一個詞。Look up justification, redemptions, and atonement in the dictionary. What everyday examples could you use to illustrate each word? 嗱，到你哋啦，俾下啲例子啦。關於稱義，咩係稱義？大家明白冇先？嗱，大家最緊要明白先咩叫稱義。嗯。乜嘢係叫做稱義？乜嘢意思？我哋講咗咁多，讀咗咁多羅馬書，你又聽咗每個星期有聽到都成日我哋提咗好多次關於呢個稱義啊。Justification， 而家到你哋講下啦，你哋有幾明白呢個稱義？呢個稱義咧，我了解嘅咧就係就話好似 Mr. Lam 講咯，佢用佢個寶血嚟到救贖我哋咯，都係代咗我哋呢個嘅，佢係成為我哋代罪羔羊咯。就好似我哋做錯嘢嘅時候咧，有人幫我哋頂罪有一個好人咁樣走出嚟幫我哋頂罪咁。我睇法嘅稱義咧就係稱義咧 ，you have to be able to recognize first of all who is the God. Once you recognize the God, then you have to put your trust in Him. 你愛信佢，你信佢，同埋你知佢係邊個，咁樣你先至會accept 佢。Once 你 accept 佢咧，咁你就會被 justify by him 咯，你就會被稱為義咯。That is justification. You have to first of all you have to be able to recognize who is the God, and then to put your trust and believe in Him, and then to worship Him as we should, and then He will do the justification. 有邊個冇？要分享下關於稱義，你哋點明白關於稱義？ That's how He accept you 啦。这里我去找那个字典dictionary the definition from dictionary declaring or making righteous in the sight of God. Declaring or making righteous in the sight of God. 这个是 dictionary 的定义。因为我这是用 dictionary。所以这里呢就有一个意思就是说这个justify 称义，就是这个人要被称为义，他就要有上面一个法官 ，OK 因为他做错了，法官这个法官才有这个权利来定他到底是怎样。就我们举个例子。那个谁我讲这个Najib的那个句子有没有？他在法官那边在审判的时候，那个法官说定他没有罪因为他定他。那么如果是我们回到回到这个上帝的面前讲到称义的时候是上帝才有这个能力，有这个权柄因为你是有罪，你这个罪他有这个权柄称义，所以是有上下来的那个判決。我仲有 miss out 一樣嘢，我 forgot to say，就係我哋要識認罪曉認罪先至可以變 justify。forgot。OK， 嗱，呢個稱義我哋讀咗好多次㗎啦。稱義係做咩啊？咩叫稱義啊？就好似頭先我哋頭先Kevin弟兄喺度
所分享嘅，佢講咗喺法官嘅面前咧，我哋呢啲有罪嘅人、認罪有罪嘅人、不義嘅人，而家喺法官嘅面前咧，可以被稱為義，係因為咩？有一個人擔當咗我哋嘅罪，就好似稱義係藉着耶穌基督嘅義，因為藉着耶穌基督信神而嚟的義啊，讓我哋可以在神嘅面前稱義，明白啊大家？因為喺嗰個耶穌基督嘅寶血已經，佢嘅死擔當咗我哋罪，佢嘅寶血遮蓋咗我哋嘅嗰個不義，所以在神嘅面前，現在我哋可以被稱為義，因為有耶穌基督嘅寶血遮蓋咗、洗淨咗我哋嘅嗰個罪啦。所以在神嘅面前，我哋現在可以被稱為義，可以再被稱為義咧，就可以同神已經開始有嗰個關係啦，有嗰個交通啦，被稱為義。OK？大家明白冇？呢個關於呢個稱義。跟住落嚟咧，呢個救贖咧 ，redemption 救贖。大家有咩分享冇？有咩意見啊？有咩睇法冇？關於呢個救贖。Redemption through the cross, through his death. 所以呢個救贖，我個了解就係好似一個人跌咗落水咁樣，原本係會浸死嘅，但係另外一個人咧，佢就跳落去救佢上嚟啦。要好似呢度24節嗰度話，如今即係我哋睇翻羅馬書啊，羅馬書第3章嗰度話24節，如今卻蒙神的恩典，已經被稱為因基督耶穌的救贖，就白白地稱義。因耶穌基督的救贖，呢個救贖，大家點樣睇呢個救贖？有咩解釋？有咩睇法冇？救贖分享下。如果是用那個 dictionary 的定義啊，他說什麼呢 ？Regaining possession or something in exchange for payment or claiming， 就他的意思就是說，好像當店這樣子啊，當店。我們那個東西拿去當，然後我要把那個東西拿回來，我就要還一個數字 ，OK， 就是說，當我們這裡如果是講到這個罪的時候呢，就我們上帝創造我們之後，因着罪，我們呢就已經賣給了那個撒旦。現在呢，我們是主耶穌用他的寶血，把我們從撒旦的手中跟他贖回來，這個就是救贖。呢個救贖嘅呢度意思係咪？有人幫你俾咗嗰個代價，嗰個代價啦，贖咗你翻嚟啦，即係有人用一樣嘢去pay for the price，OK？付出嗰個代價嚟救贖你翻嚟，嚟買贖你翻嚟，你贖咗你翻嚟啊！用耶穌基督用佢嘅生命啊，付出佢嘅生命，用佢嘅生命付出呢個代價嚟救贖你翻嚟 ，redeem you back。耶穌基督用佢嘅生命被釘在十字架上，贖
救贖你翻嚟啊，有個代價付出㗎啊，救贖即係贖你翻嚟嘅，有付出個代價㗎，有 value 啫。嗯。跟住嗰個罪嗰個跟住atonement咧，贖罪。啊！耶穌基督啊，付出佢個用佢嘅生命啊嚟救贖你翻嚟，擔當咗你嘅罪啊，贖開你嘅罪啊，放在自己嘅身上，被釘在十字架上。耶穌基督擔當咗我哋嘅罪。嗱，呢個贖罪啊嚇，係一個會計嘅用詞嚟嘅嚇。其實 accounting word，OK？呢個贖罪咧就填數啊，識聽嘛？啊，好似有人虧用公款啊，偷咗啲女啊，OK 啊，咁而家嗰啲錢走咗邊度啊？公司老闆而家問喂，你係會計師啊？嗰啲錢走咗邊度？所以你冇本事答咧，你用銀褲袋嚟填數 ，OK？而家所以耶穌幫我哋填數啊！因為上帝同我哋算賬啊 ，OK 我哋同我哋算賬，所以咧我哋冇本事交賬啊，耶穌幫我哋填賬啊，填數啊，幫我哋，大家明白冇先？就係咁樣啦 ，OK。所以每次你睇到呢個贖罪兩個字咧，即是咩啊？我哋冇本事交賬我哋虧用公款，耶穌幫我哋填數所以而家冇事咗啦，稱為義啦 ，OK 喺呢度就問我哋啦，你可以用那些日常嘅例子嚟説明每一個詞咧，有咩例子咧？可以形容關於呢三樣嘢：稱義、救贖同埋贖罪。有冇？有邊個有咩贖罪分享嘛？咩例子冇？係啦，有咩嘢？有乜嘢？贖罪可唔可以用和解呢個字咧？和解係嗰個功效咯，你填咗數啦，咪解決咗問題咯，咪和解咗。跟住補償咯。係啦，補償咯，係啦，啱啦，係啦，做咗補償啦，咪和解咗咯，嗰個問題。OK。呢三樣嘢有咩冇？仲有咩？邊個分享咩日常嘅例子冇？其實嗰個被稱為義我就有講過係好深透噶因為關於耶穌耶穌唔係直接幫我哋賠罪係幫我哋頂罪即係話J.K. 又分享咗耶穌幫我哋頂罪不過我唔知係大家睇到嗰個深透冇啦，點樣深嚟係講呢樣嘢好似啦，假如講我有一個車夫啦，我車夫唔小心撞車，係咪？咁我撞到人哋嘅車我講好嘅啦，我賠翻個錢俾你啦。唔係，其實撞車係我車夫啦嘛，你明白嗎？咁我賠幾多錢俾人哋整翻個車都好始終都係我個車夫嘅錯，明白嗎？
雖然係我幫佢賠錢啊嚟整車，我要行多一步啊，正叫做我個車夫正被稱為義啊。我要行多邊一步啊？唔淨止幫佢賠錢，更加同佢去警察局講乜嘢啊？係我叫佢揸咁快嘅，所以撞車。即係咩啊？我仲承擔埋嗰個責任啊！呢個就係希伯來書講噶啦。OK， 所以啊，呢個好重要，因為人人啊，我一生出嚟就有罪根咯。咁你邊可以怪得我犯罪？你個罪根嘅定義就係咩？我係生出嚟係犯罪嘅，你明白嗎？咁上帝邊度可以判我？因為我生出嚟就犯罪啦，咁上帝個錯咯。咁上帝唔可以同我嚟拗。OK， 你講我個錯 ，OK。所以而家差唔多耶穌嚟就差唔多上帝講 OK。你哋講你冇錯，好，我幫你頂罪。大家明白嗎？所以我好心透㗎呢個，明白嗎？即係其他人唔可以幫佢哋頂罪，係上帝就可以幫佢哋頂罪啊！唔淨止因為人有罪，所以幫唔到人頂罪，因為我哋人係上帝做嘅，係咪啊？所以除開亞當一個人啊，我哋每一個人啊可以有呢個藉口㗎，因為我生出嚟有罪根，我就犯罪啦。咁上帝你點樣可以定我？我生出嚟係犯罪嘅，明白嗎？所以耶穌嚟到係咩啊？係咪就幫我哋頂呢個罪啦？由於係咩啊？我哋所犯嘅罪咧，係咪差唔多啦？聽我哋係差唔多，好似係耶穌叫我哋犯罪，所以耶穌就係錯啦。所以最大嘅罪人就係耶穌，就應該釘喺十字架上咗啦。大家明白嗎？就係因為耶穌承擔咗呢個責任啊，OK， 所以叫做咩？我哋嗰啲罪歸晒落去嘅身上啦。咁耶穌一切嘅公義咧，因為憑着我哋嘅信去啊，就係Diana 嗰度好好啊嚇！當我哋自己認罪，我哋嘅罪，我哋每次認罪咧，我哋嘅罪歸喺耶穌嘅身上，咁耶穌嗰個義咧就歸咗俾我哋啦。呢個係一個交換嚟㗎，所以呢個交換咧就所以睇神嘅面前咧就填咗嗰個數啊，嗰條數。所以呢三個字啊嚇有連帶關係㗎，所以聖經時時用來用去啊嚇就係in a different context 所以救贖咧咪就係救救贖多一個意思㗎。愛救呢樣嘢咧，你要付出代價。呢個係 Calvin 就講㗎啦。救贖同救嘅分別邊度啊？要付出代價正救得到。嗰個贖咧就係代價啦，係咪啊？佢哋贖一樣嘢翻嚟，係咪要攞啲錢出嚟啊？係咪啊？所以上帝愛。所以所謂耶穌係救我哋咧，佢要付出啊，佢要付出佢自己嘅義啊，所以耶穌要嚟到世間行神嘅旨意，然之後睇實就付出呢個義啦。所以三個字眼好深噶OK， 尤其是呢個被稱為義好深透噶。耶穌咁樣幫我哋頂，唔係幫我哋賠罪就係佢幫我哋賠咗罪，就幫我哋。所以我好中意用嗰個頂罪係咪唔係耶穌真係叫我哋行快車撞車OK 佢冇係我哋自己行快車啫。不過耶穌肯幫我哋頂嗰條罪，好似係去叫我哋行快車。大家明白唔好我唔係講係上帝做我哋出嚟犯罪所以我哋冇責任。唔係犯罪係出於我哋嘅意㗎。因為人人有 free will 㗎不過嗰個我哋嗰個出意犯罪上帝耶穌幫我哋啃埋我係想咁樣講OK 嗰個就係叫做 justification 如果唔係咧係幫我哋賠罪㗎咋OK 佢幫我哋啃埋我哋犯罪嗰個惡意我想講嗰個惡意係出於我哋自己㗎，所以我哋該死㗎 OK 耶穌幫我哋頂埋嗰一度OK 係咁樣啦。將算係耶穌做咗我哋出嚟犯罪，算係咁樣大家明白其實我哋睇埋第7條這些話分別說明了什麼關於基督的死你睇呢3樣嘢啦，稱義、救贖同埋贖罪
呢三樣嘢都有關於到耶穌基督嘅生命㗎。係講到咩啊？耶穌基督用佢嘅生命嚟換取我哋嘅生命啊！以命換命啊！知道嘛？耶穌基督一定，如果我哋因為罪，每人都要死，每人都係要落地獄。就因為基督耶穌用佢嘅生命嚟換取我哋嘅生命，俾我哋呢個永生，所以我哋嘅救贖、我哋嘅稱義、我哋嘅贖罪，一切嘅嘢咧係有關於到耶穌基督嘅死嘅。耶穌基督唔死就救唔到我哋啊！我哋就冇得稱義，因為佢唔死，佢唔流出嘅寶血就遮蓋唔到我哋嘅罪，遮蓋唔到我哋嘅罪咧，我哋仍然是罪。我哋仍然係一個罪人，在神嘅面前，就因為耶穌嘅寶血嘅潔淨遮咗我哋嘅罪，我哋可以在神嘅面前稱義。跟住亦藉着耶穌基督嘅死，一個冇罪嘅人一個聖潔嘅人，現在攞晒我哋嘅罪，擔當咗我哋嘅罪，救贖咗我哋，贖咗我哋翻嚟就跟住就做咩？就好似咩贖咗我哋一賠咗嗰個價錢出嚟啦，用佢嘅生命所以我哋嘅呢個救贖咧，呢個救恩咧，一定要聯繫到耶穌基督嘅死嘅。耶穌基督唔被釘在十字架上，你咧救贖唔到我哋嘅。如果耶穌基督唔需要死可以救贖到我哋，咁耶穌基督都唔需要行上十字架呢條路，知道嘛？因為我哋係咩？耶穌基督係以命嚟換命，一人亦因為一個人亞當罪進入呢個世界，亦因為耶穌一個人罪而得到赦免。所有呢個救恩嘅事情咧，完全我哋一定要睇翻望翻到耶穌基督嘅死在十字架上。跟住落嚟咧，喺呢度呢一段咧，如何打破猶太人同埋外邦人之間嘅障礙啊？耶穌基督嘅死係咪淨係為開猶太人啊、以色列人啊？聖經講唔係啊，先我講咗啊，就係因為一個人亞當進入咗呢個世界，就因為一個人耶穌基督。全世界得到信他的人得到釋放，就可以領受呢個神呢個恩典。所以耶穌基督嘅死咧係俾全世界嘅，唔係淨係單單俾以色列人所以呢個咧就真係打破咗嗰個猶太人同埋呢啲外邦人之間嘅障礙啦。因為神嘅救恩係俾每一個人，即係我哋之前讀嘅《使徒行傳》第一章第8節嗰度講到咩嗰度第一節我哋知道話，神嘅救恩從以色列開始到撒瑪利亞到最尾到地極跟住我哋亦讀到上個禮拜亦讀到亞伯拉罕嘅例子。亞伯拉罕咩佢係為全世界全萬民藉着佢而得福噶，即係講到咩呢個亞伯拉耶穌基督係俾全世界嘅，藉着亞伯拉罕而萬民得福，睇到嘛？係啦。問題就係咧，保羅寫呢個羅馬書喺羅馬教會咧佢哋初期教會好多係猶太人信徒嚟嘅所以時時係諗住，因為佢哋猶太人已經有咗神嘅律法，就高別人一等，所以保羅要寫清楚，因為羅馬教會又係有外邦人所以保羅所講就係咩咧？猶太人同外邦人係冇分別，係指乜嘢咧？佢哋都係罪人 ，OK， 所以冇分別嗰個分別只係咧，猶太人佢有嗰個法律，
所以今日我哋講咗啦嚇，嗰個律法只係一個溫度針嘅啫。OK， 即係講可以指出佢哋有問題啊咁樣。所以猶太人同外邦人嘅分別就係咩咧？外邦人有可能犯罪唔知罪，不過猶太人犯罪應該直頭知道佢哋有罪啊。OK， 嗰度嘅係分別啦。分別咧，就一個應該知罪，一個有可能唔知罪。冇分別就係咩咧？個個都係罪人，因為溫度針咧唔醫得到你嘅病。OK， 律法除走唔可以除走我哋嘅罪啊。OK， 律法只係可以指出我哋嘅罪過啫，我哋嘅犯法大家明白啊？就是這樣啦咁我哋又就睇咗呢段嘅經文噶啦呢個嗰個冇分別啦所以唔好以為一個人佢知得聖經多我話佢就係聖嘅人好似啲猶太人咁樣啦。你要最後我哋要睇到乜嘢讀聖經嘅原因就係俾我哋睇到我哋自己嘅錯。咁睇咗自己嘅錯咧，就要識認罪悔改。咁樣咧，我哋識得悔，上帝嘅靈就會改我哋啦。嗰個就係神愛得到噶啦所以嗰啲唔讀聖經嘅咧，就根本都唔知自己錯咗，仲以為自己好叻。所以我就係睇嗰個雅各書就係咁樣啦神嘅話語就係一部鏡，我哋一日唔睇個鏡子咧，永遠睇唔到我哋自己嘅邋遢，就以為自己好乾淨不過唔好以為你讀咗聖經你就乾淨。OK 呢個就係羅馬書嘅警告嚟噶啦。猶太人佢哋嘅錯就係呢度啦，因為佢哋有盤鏡就以為佢哋乾淨嗰盤鏡唔使得我哋嘅面乾淨噶，嗰盤鏡係俾我哋睇到我哋幾邋遢就快快嚟到神嘅面前嚟洗乾淨OK， 呢個就係今日呢段經文嘅功課所以猶太人又好，外邦人又好，都需要嚟到神嘅面前，嚟到耶穌基督嘅福音，認罪悔改，接受主嘅寶血。我哋又讀完咗第3章噶啦散會之前，大家有咩問題冇？有咩分享冇？有咩代禱嘅事項，可以提出嚟，大家分享下。大家仲 OK 仲好呢個星期應該。我 sorry， 大家講先。冇，我冇講，你講。我真係好感恩咯。呢2次我哋上嘅查經班都非常之好。咁第2次嘅查經班咧，我就有話佢俾我仔聽，佢聽唔聽我就唔知啦，我都為佢而禱告。今日呢一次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咁咧，我就想你哋為我而代禱啦。俾我個仔一定會打開嚟聽啦。佢依家我真係好開心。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好抗拒嘅。我一開始信主嗰陣時咧，佢就唔係咁喜歡，因為以前我係同佢係同一個宗教噶嘛。咁佢就問我：你係咪為咗要即係講同佢鬥氣，所以我先認嚟信主？但係我講唔係啦。好感恩咯，主呼喚我，救贖我嘅靈魂。咁我都希望佢都能夠得救贖啦，所以呢度咧，我就希望大家為我仔而代禱，等係好快嘅能夠接受主嘅救恩救贖。咁咧，最近佢真係比較冇咁抗拒啦，係就講你只要你開心就得啦，你信咗主，佢亦都睇得到我同佢阿妹之間，我哋真係信咗主之後，我哋有嗰種喜悅嘅心咯。所以我就喺呢度希望你哋為我而代禱啦。好。咁樣仲有一件事就係阿士士咧，佢就放開嗰個十字架耶穌喺中國。
呢個見證非常非常好啊！佢總共有4集啦，就我都好希望大家都會開嚟睇啦。我睇到就最感受嘅係咪嗰啲中國人嗬，佢哋信耶穌受到好多個逼迫啊，但係佢哋嗰種對主嗰種堅持啊，係唔會驚死嘅。同埋佢哋信主，佢哋好辛苦嘅，冇我哋咁安樂嘅。嗱，好似而家咁樣舒舒服服，雖然係有逆境啊，係咪有疫情啦，我哋可以咁舒適咁樣喺屋企度查經啦，或者係禱告啦。佢哋好慘嘅，佢哋要病埋一個碌二個碌，佢哋受到逼迫啊！要病喺啲樹林嗰度啦，要病喺嗰啲嗰啲山洞啦，跟住佢哋禱告各樣咧，查經讀經書咧都冇地方俾佢哋一個好好嘅環境，佢哋要喺個街路邊或者企住啦。你睇下，變咗係咪佢哋嗰種心啊，追求主嘅心係咪幾咁強，幾咁信主啊？嗰啲地方真係好屈質，佢哋都逼到好似沙甸魚咁樣。有時我諗到真係我哋喺咁舒適嘅環境，我哋都有時都會向主認罪啦，唔舒服啊，我唔去啦。咁好感恩咯，就係呢次嘅疫境係咪一開散咗，即係講 MCO 頭一次係 MCO 一放咗，我哋咪可以去翻教會嘅。咁我就快啲咯，去啦，好艱難講呢個病毒係唔知幾時先至又會重，即係講又會翻轉頭啦，又是閂翻教會唔去得啦，亦都唔知幾時呢個疫情先至可以真正嘅冇咗，所以我就捉緊個機會啦，好感恩神嘅恩典啦，俾我每一次都能夠去到教會。而家咧想去都冇得去啦，又喺屋企度乖乖度上課啦，所以好多時候我哋一有嗰個機會，我哋真係要捉住啊，因為神嘅恩典嚟嘅，唔係機會，係神嘅恩典嚟嘅。所以我睇開呢個中國呢個，哇，真係向主懺悔認罪啊！哇，我哋幾舒服幾舒適啊！嗬，我哋都咁懶散啊，聽你中國受幾多逼迫，佢哋響山洞啦，響樹林啦，響地下室啦，響咁屈質嘅地方，佢哋嗰種信心，你睇到你真係好感動啊！所以我就分享呢啲啦，希望你哋大家都會去睇下啦，幾好嘅嗰個，真係好唔錯。都仲有邊個冇？有邊個有代禱嘅時候冇？一齊分享下。好咧，我就為大家作個結束嘅禱告喺呢度啊。俾大家嚟。多啲天父，我哋再一次要感謝主，在任何嘅環境當中，我哋都要感恩，我哋亦都感謝，因為知道主你有美好嘅主意，一切都互相效力。主，我哋又會特別要紀念到手下嘅嘅仔都係真係求主你有你嘅恩典臨佢嘅身上，打開嘅心眼，可以睇到主你嘅陽光，藉着去做母親一個榜樣可以俾你睇到神你嘅陽光，睇到你主你嘅大能點樣在你嘅身上動工。我哋再一次要將佢一家人放在主嘅手中，求主你帶領，為大家弟兄姊妹在呢個疫情嘅時候，我哋願主你繼續保守我哋。雖然我哋不能聚集，不能見面，但係我哋再可以繼續嚟敬拜讀你主嘅經文。我哋再一次要獻上嚟感謝，亦祈求主呢個疫情盡快過去，我哋大家可以再支持翻到教會，好似一個家庭咁樣，再一次大家弟兄姊妹聚集。我哋將大家弟兄姊妹交託在主嘅手中，求主你保守帶領，一切奉主嘅聖名祈禱。阿門。阿門。OK。多謝阿秀霞正話分享嗰啲中國真係信主係好辛苦㗎，尤其是而家唔好以為中國先進咗就開放佢哋更加驕傲同埋西方國家又好唔爭氣做咩要講呢樣嘢因為中國大陸尤其是共產黨佢點樣睇我哋嘅基督教咧？佢就係睇西方國家啦。
而家睇到西方國家到今日為止就係哈哈霸霸、自私自利，所以覺得信耶穌一啲都冇好，所以咧更加加強逼迫信主嘅人啦。所以我哋真係第一要多多為我哋中國信徒祈禱。第二要檢點我哋自己啊，好似真係秀霞講啊，佢哋咁辛苦都攬住耶穌唔放，當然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啦。所以我哋嘅信主啊，我哋嘅啲我哋一啲熱心都冇，真係噶叫我哋去睇戲飲酒啊，幾遠啊，到時到候着靚靚搭的士幾多女都肯到啊，跟住嚟聚集啊，冇人再唔愛去同埋咧求其着件乜嘢邋遢衫就嚟啦，真係對上帝好不敬啊，係咪所以我哋呢度信耶穌我哋嗰啲叫做心態真係我覺得好唔正確咯。所以呢啲咧，我哋自己要檢點，真係求神俾我哋呢啲都係要悔改要多啲追求聖潔，追求神嘅話語呢啲一切就係聖靈個功能啦睇我哋嘅生命做工，咁就係俾我哋真正知道乜嘢係永生乜嘢係信耶穌得永生因為好多人話名係信耶穌一啲永生都冇噶。新嘅生命一啲都冇噶即係好同其他嗰啲屬世界嘅人冇信主嗰啲人貪呢啲貪嗰啲貪尿貪爽，一啲都唔知道永恆話名信耶穌，一啲話愛上天堂一啲都唔明白愛上天堂嘅準備，唔明白聖經嘅教導我哋上天堂嘅人有好多嘢要做好準備，要識得積財寶在天上。唔好日日顧念地上嘅嘢，因為地上嘅嘢上帝自有安排我哋嘅需要㗎，唔到我哋愛幾多就佢幾多嘅睇地上。中國人都知道㗎，人算不如天算所以最後咧，上帝自有安排我哋嘅需要㗎。我哋咧係上帝愛我哋，上帝嘅姿態愛我哋，識得為我哋嘅永恆做好着想嘅打算嗰個就係侍奉主，積財寶在天上啦真係我都好安慰啦。今日睇到我哋有幾多人21人嚟查經好過上個星期。上個星期係咩？16、17個咋今日多咗幾個我哋繼續勤力 ，OK？ 謝謝大家我哋望。